受困嘅獅子。故事嘅主角呢，係一隻非常威風、非常霸道嘅猛獸之王獅子啊！有一日呢，呢隻獅子唔小心跌咗落呢個深深嘅井底入面。佢喺井入面呢，就非常焦急咁大聲求救啦，希望有人可以救到佢。咁呢，就有好多嘅小動物呢都聽到啲聲音喎，就紛紛呢跑過嚟圍觀。但係竟然冇任何一隻小動物願意伸出援手去救佢喎。唔通大家都冇同情心？其實係因為呢隻獅子呢，平時都恃住自己力量強大啦，就隨意咁欺負霸凌其他弱小嘅小動物啦。我哋成日都話強者呢要保護弱者，但係呢個故事入面嘅獅子呢，就將自己嘅強大呢當成係可以蝦人哋嘅工具。當佢好得意嘅時候呢，大家因為驚佢啦而唔敢反抗。但係一旦佢落難，平時累積嘅怨恨呢，就令佢變成孤立無援嘅受困者啦。呢本書呢都同我哋講，真正嘅強大呢唔係靠霸道令人驚㗎，而係用善良同尊重呢嚟贏到人哋嘅真心。同時呢，都給予咗我哋一個霸道與欺凌嘅深刻教訓啦。佢提醒我哋呢，喺生活入面呢，都要學識善待身邊嘅每一個人啦。因為你種下啲乜嘢因呢，就會收穫啲乜嘢果。如果想知道獅子最後有冇俾人救出嚟嘅話呢，就請嚟我哋閱讀天地睇下呢本書啦。